安庭議員。多謝主席，各位同事、各位官員，我想講下殘疾人呢，咁其實佢哋平時呢，除咗話我哋而家關注佢個工作方面呢，咁其實佢出行啊，啱先好多議員都講過啦，佢出行方面我哋都係非常關注。咁仲有喺我哋而家澳門好多休憩嘅設施，對於殘疾人嘅有冇關注到呢？喺呢方面呢，希望我哋有咩設施啊，有幾多個設施可以關注到我哋殘疾人嘅？希望可以有呢個數字回覆。咁仲有一樣嘢，我哋澳門其實有啲殘疾人嘅運動員。咁呢個運動員呢，咁可能唔係涉及可能或者係可能體育發展局嘅範疇。咁其實運動員方面呢，咁佢哋係打出好多好成績，或者參加國際嘅賽事之後，佢哋嘅獎金係比我哋一般嘅運動員所收取嘅獎金係低嘅，據我哋所知。咁仲有佢個獎金低嘅時候，因為佢係殘疾人，咁可能翻嚟佢醫療啊或者衛生方面呢，咁佢仲要花普遍嘅費用同埋時間。咁喺呢個獎金方面呢，佢哋相對於其他國家韓國啊嗰啲地方嘅時候，大家相比呢，咦？你澳門 GDP 咁高嘅時候，點解獎金會去到有咁低嘅程度呢？咁有啲普遍嘅殘疾人士呢，運動員都佢有反映喺呢個意見俾我哋聽嘅。咁希望呢可以進一步跟進下。咁佢哋有出去外國訓練啊、打比賽嘅時候呢，咁佢哋覺得話韓國啊、阿拉伯國家嗰啲殘疾人出行呢，真係好方便，包括巴士啊咩成。咁完全係你覺得係好舒服嘅。咁喺呢方面呢，就係要感受到。曾經嗰個殘疾人同我哋講過，佢係運動員嚟嘅。佢話：我推澳門啲路，我真係過唔到。但係我去到外國參賽，我覺得去到每一日有樣嘢，佢都好貼心同埋好窩心。咁希望喺我哋澳門有咁嘅財政盈餘嘅時候，可以更加結合我哋澳門，可以俾多啲資源佢哋，關心一下佢哋，因為佢都係為我哋澳門打比賽啊、攞獎杯啊、攞獎牌啊。咁佢曾經都攞過好多獎牌俾我哋睇，但係佢都有好多希望我哋政府改進嘅意見。多謝。